咦，你睇咩睇到咁入神啊？我喺度揾緊呢個範圍師母道教士喺邊度啊？師母道教士係咪呢幾個啊？又好似係，又好似唔係喎。呢張相係好耐之前影㗎啦，梗係唔似啦。你哋想見到以前嘅佢，你哋去陝西龍區寨就可以見到㗎啦。吓？陝西龍區寨邊度嚟㗎？呢度邊度嚟㗎？咦，嗰度有人喎！走。你係邊個嚟㗎？你係邊度嚟㗎？小朋友你好，我叫師母道，喺好遠嘅地方嚟。呢度係黃家坪鎮，你係咪嚟探親㗎？點解從來都未見過你嘅？我唔係嚟探親嘅，我係嚟幫村民治療嘅，同埋分享一個愛同希望嘅故事。我就係最前面嗰間小木屋，我就帶你去見下娘親同埋阿爹啦。我行啦。企喺嗰度！你係咪外國人？你過嚟我哋呢度窮鬼就想做咩？我哋呢度冇病人，亦都唔想聽你啲咩故事。大叔，我冇惡意嘅，我帶咗啲藥嚟幫村民治療。醫病？我哋靠山神保佑，由祖傳秘方煲藥。你哋班洋鬼子咪嚟搞嗰陣，快走！我哋呢度唔歡迎你。覆頭，我哋走。我知道阿爹。唉，師母道有咁遠嘅地方，挪威好辛苦先嚟到陝西龍區寨，都係為咗班村民啫。點解佢哋咁都唔領情㗎？各位同學，你哋一定好想知道師母道同班村民之後發生咩事啦。究竟佢有冇離開陝西龍區寨，定係遇到啲咩困難呢？咁就要繼續留意第2集嘅劇情啦。拜拜。